搞掂，蜜糖水完成。我呢杯鹹金桔水咧都搞掂咯喎。既然係咁啊，睇下嘉欣會飲我呢杯蜜糖水，定係你呢杯鹹金桔水咧？好啊。喂，嘉欣，哎呀，你有兩聲咳喎，同埋啱啱食飯嗰陣咧，你好似唔係好開胃。唔緊要，飲杯蜜糖水啊！小姐你真係細心啦，不過咧蜜糖野談，我而家喉嚨有啲唔舒服，都係遲啲先。咪就係咯，嗱，嘉欣你應該試下咧，我呢杯親手炮製嘅鹹金桔水啊嘛，化痰止咳。嗱，天佑你都真係好細心，不過我想問你啲陳年鹹金桔擺咗幾耐㗎？有冇變壞㗎？喂，嘉欣，金桔咧越浸係越靚㗎，再唔係，你試下我呢啲喉糖啦。嗱，多謝晒先啊！我決定咧都係問下醫生嘅意見，了解一下夏天成日咳到底係咩原因，同埋有咩解決方法。都好。嗱，呢位咧就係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黃君玲醫生，你好。黃醫生你好。黃醫生嗱，冬天咧天氣凍啦，我氣管收窄，咳就好正常嘅。點解我夏天都會咳個不停嘅咧？嗱，夏天咧溫度咧相對比較高啦，同埋濕度亦都好高嘅，咁所以喺室內咧就係容易滋生曱甴啦、塵蟎啦，或者係毛菌呢啲咁嘅情況。咁佢哋嘅致敏原喺室內咧濃度亦都會提升嘅。另外喺室外咧亦都會有花粉傳播嘅問題。咁呢啲致敏原咧就會相對刺激個氣管，令到咧有敏感氣管嘅人咧特別容易咳嘅。黃醫生，咁其實咧我哋點樣分辨咧一般病毒啦同埋流感所引致嘅咳嗽或者係傷風嘅咧？病毒引致嘅咳嗽咧就會伴隨住流鼻水啦、鼻塞啦，或者頭痛、發燒嘅症狀。而流感引起嘅咳嗽咧，亦都會伴隨住發高燒、肌肉酸痛或者尖寒尖凍呢啲症狀嘅。即係可以理解成相對係嚴重性高啲嘅咯。係啦，即係個唔舒服咧，會突然之間好多唔同嘅症狀會同時出現嘅。咁氣管敏感嗰個咳嗽又同一般嘅咳嗽有冇啲咩唔同咧？都有唔同噶。我哋大家睇下呢個模型，呢個就係氣管啦。冇錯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支氣管嘅環切面啦。其實咧就係因為個患者咧氣管係有敏感，而氣管敏感咧。嗱，呢個氣管咧，睇睇先，即係呢一個就係正常嘅狀態係咪？冇錯啦，呢個係正常嘅氣管嘅環切面啦。咁佢空間咧，你睇到亦都係比較大嘅，係啦。咁但係當佢咧接觸到空氣裏邊嘅致敏原啦，或者係刺激物咧，嗱你可以睇下一格啦，佢就會咧係啦，即刻收窄咗啦，甚至乎咧啲痰液咧就開始分泌出嚟啦。咁去到再嚴重啲嘅狀態，你睇下收窄到幾緊要？哇！呢個就好嚴重，好嚴重啦，係啦，嗰個氣道咧，你睇下幾窄，同埋好多痰液啦，好結緊黏附住，咁所以咧就會引起佢嘅咳嗽，嚴重嘅咧甚至乎可以引起氣促啦。咁例如我哋睇睇呢幅圖啊，係嗱，咁咧輕微氣管敏感咧個病人咧就會有持續咳嗽嘅情況啦。係，咁佢嘅咳嗽好特別嘅喎，好多時咧都喺夜間啦，或者係凌晨嘅時分咧。就發生嘅，夜晚黑特別咳得多嘅，啲病人會投訴。咁嚴重咧，再緊要啲咧，就會有氣管收窄到頭先啦，嗰幅模型見到啦，就會有喘鳴嘅聲音，甚至乎咧係會有缺氧啊、呼吸困難嘅情況，需要入急症室㗎啦。咁呢個氣管敏感同埋哮喘嗰個病徵其實都幾似喎。其實佢哋係一系列嘅情況嚟嘅，即係話咧由一個階段性咁樣發展嘅。咁而咧引起氣管敏感嘅源頭咧，除咗當然啦，病毒嘅感染都可以引起氣管敏感收窄，仲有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嘅空氣裏邊嘅致敏原啦，或者咧係空氣嘅溫度嘅轉變、濕度嘅轉變，都可以刺激到氣管急性收窄嘅。係一轉天氣咧就開始係咁咳。你講起溫度嘅轉變，會唔會如果而家夏天啦，出邊就好熱，但係咧一入到室內啦，有冷氣啦，個溫度轉變又會令到我氣管收窄嘅咧？會㗎，因為冷嘅空氣咧係會令到個氣管咧受到刺激啦，同埋冷氣裏邊嘅空氣其實都幾乾燥㗎。咁乾燥咧亦都可以令到咧氣管咧係受到刺激，令到敏感氣管咧係容易啲咳嘅。仲有一個情況咧就係冷氣機裏邊咧，我哋好多時嗰啲隔塵網咧，大家唔知會唔會都係好注意啦，定期會清洗。如果冇做呢一個步驟咧，咁隔塵網就會咧係滋生好多毛菌啊！呢啲毛菌會喺空氣裏邊咧釋放好多致敏原，咁吸入咗之後咧就可以引起氣管收窄同埋咧敏感咳噶啦。但係黃醫生，我聽講過咧，患有哮喘啦或者係氣管敏感嘅人士咧，夏天咧冇咁容易病發㗎喎，係咪真㗎咧？其實相對都係㗎。嗱，因為咧冬天咧溫度咧持續偏低啦，同埋乾燥，咁咧持續氣管咪受到刺激咯。
咁第二咧就係冬天亦都係流感傳播嘅高峰期，甚至乎係其他呼吸道病毒傳播嘅高峰期，所以好多病人咧都會受到感染，而引發咧哮喘嘅咳，甚至乎嚴重嘅哮喘、收窄、喘鳴而需要入院㗎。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大家都戴住口罩啦，其實會唔會有相對嘅幫助喺度嘅咧？哦，當然有幫助啦，因為我哋知道咧，數據都指出咧，因為個疫情啦，大家戴咗口罩咧，相對因為哮喘緊急發作而入院嘅次數咧，實在係減少咗啲嘅。係啊，我想問啦，嗱，例如有啲可能氣管敏感或者哮喘嘅人咧，其實佢哋已經成日咳啦，好容易就敏感，即係成日咳下咳下咧，咳到好耐，佢哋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習慣。如果佢哋唔去治療嘅話，會唔會有啲咩不良嘅後果咧？一般人咧，如果佢本身已經係知道自己係敏感性嘅哮喘咳，咁當然咧，咁樣成日咳咧都係唔係一個好嘅情況啦。因為其實咳得多，有啲病人都會投訴會咳到嘔啊，或者咳到好頭痛，甚至乎咧胸口咧都覺得有啲痛。我見過有啲 case 咧係會咳到咧肋骨都爆咗㗎。係啊，咁一肋骨一爆咗咧就要幾個月先至會自己愈合，所以要痛足幾個月都好辛苦。甚至乎有啲病人會投訴咧，佢即係咳得太耐啦，周圍身邊人咧都怕咗佢，有社交嘅障礙。係啊係啊係啊。係咁啊，咳嗽其實你話耐啦，幾耐為之？我想知個時間性，可唔可以講一講咧？嗱，一般咧急性嘅咳嗽咧，其實係指咳嗽持續3週或者以內嘅時間。咁佢引起嘅原因主要都係普通嘅感冒、上呼吸道嘅感染啦。咁通常病發頭嗰3至5日咧，個症狀已經開始慢慢會緩和。一般嚟講咧，佢自己會好返14日之內咧，症狀應該全部冇晒㗎啦。咁但係咧，去到咧3週以上嘅咳嗽咧，我哋就叫做咧係亞急性嘅咳嗽。咁喺呢段時間咧嘅咳嗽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因為之前有上呼吸道嘅感染。咁當其時咧，氣管裏邊個病毒或者細菌咧已經係冇咗噶啦。但係咧，氣管或者係我哋嘅黏膜壁咧，持續都喺度發緊炎喎。咁令到氣管當其時對周圍環境嘅刺激物咧，都係特別容易有反應嘅，所以可以持續咳啦。咁嗰段時間咧，亦都可能鼻嘅黏膜咧都係持續發緊炎，一路咧都有好多鼻水倒流落去氣管，令到咧個病人咧亦都加多一個額外原因咧係持續咳㗎。但係黃醫生，我擔心咧，其實去到慢性8週咧，就會顯示係有哮喘啊或者氣管敏感個情況出現啦。其實再嚴重性啲咧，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其他身體嘅器官㗎？如果再嚴重咧，就可以睇到啦。譬如多過8週嘅咳嗽咧，其實就真係唔係咁簡單啦。可能顯示咧身體喺氣管嗰度或者肺嗰度咧都有啲比較嚴重嘅疾病啦。例如咧同敏感相關嘅病啦，可以係哮喘啦，可以係鼻敏感嘅倒流，亦都可以係胃液倒流啦。咁另外咧一啲係非敏感嘅問題，但係又好嚴重嘅喎。例如肺癌，又或者咧係有傳染性嘅肺癆病，呢啲咧都可以咧係屬於慢性咳嘅原因。咁延遲咧診斷同埋治療咧係大大影響個療效㗎。咁即係其實有病即係咳嘅話，就越早睇醫生就越好嘅。係啦，係啦，即係揾出嗰個背後嘅原因咯。係但係我想問，例如一般咳嗽有咩治療方法咧？如果一般傷風感冒嘅咳嗽咧，其實好多時佢自己都會好返啦。咁所以我哋主要咧都係症狀上面嘅治療。醫生可以處方一啲止咳藥啊，或者一啲化痰藥。咁有時咧喺少數嘅病人裏邊咧，會有啲2次嘅細菌感染啦，需要食一啲抗生素嘅。即係如果發炎咧，就要食抗生素。係啦係啦，通常係屬於少數嘅。咁咧去到如果真係嚴重嘅哮喘咧，就唔係咁簡單啦。病人咧就需要用吸入性嘅類固醇啦，去幫佢氣管去消炎啦，甚至乎咧有啲有喘鳴嘅情況咧，就要用氣管舒張劑，或者咧去到咧鼻嗰度都出現敏感症狀咧，就要用嗰個抗敏藥啦。但係一啲比較嚴重，例如哮喘啊、慢性支氣管炎，當中有冇啲咩關係？有咩類似嘅咧？其實咧，你頭先講呢兩個病咧，喺症狀上面真係好類似嘅。咁但係咧，實質喺氣管裏邊咧，就有分別啦。嗱，我哋可以睇翻呢個模型啦。咁哮喘咧就係喺個小支氣管嗰度發生啦。咁就係因為個氣管敏感，佢接觸到空氣裏邊嘅致敏原或者刺激物咧，就令到佢咧收窄同埋分泌痰液。咁但係咧，當個病人接受咗治療之後咧，佢個氣管亦都會放鬆翻，甚至乎去翻正常嘅 size 嘅喎。咁佢嘅肺功能咧可以完全咧係得到康復嘅。咁但係咧，
呢個慢性阻塞性肺炎或者慢性支氣管炎咧，係由吸煙引起嘅。長期吸煙咧，將個氣管同埋肺氣泡咧就作出破壞。咁所以佢哋嘅收窄咧係屬於一個永久性不可逆轉，肺功能咧亦都係會永久受到損害，所以一定要盡快戒煙啊！最後有咩小貼士可以俾下大家，等我哋可以學識點樣去咧預防啲咳嗽嘅問題咧？預防咳嗽問題都其實好簡單嘅啫，最緊要有好嘅生活習慣啦，定時嘅作息啊，注重均衡飲食啊，做一個適量嘅運動，甚至乎咧係避免咧係進出空氣污染指數高嘅地方、冷空氣嘅地方，咁亦都要作出咧預防疫苗嘅注射。同埋唔好吸煙。冇錯，唔該係啦曬咁詳盡嘅講解啊！有咩疑問記得問翻專業人士或者醫生嘅意見。阿 Jam， 你做咩咁好約我飲下午茶啊？咁之前同你化妝扮靚啊嘛，有時間梗係約你 high tea 嘅咧，因為我要知道你嘅秘密。秘密就唔好啦，不過下午茶都 OK 嘅。嗱，但係我咧日式下午茶試過啦，英式下午茶試過啦，有咩咁特別啫？梗係特別啦，因為係土耳其下午茶啊。土耳其下午茶，哇！你而家做咗笑啦啦，係唔同啲嘅喎，好有 taste 啊，係咪啊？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行啦。好啊。Hello，Anita，Company，你睇下呢位就係土耳其達人 Anita 啦。Merhaba，呢個係咩意思啊？呢個係 hello 嘅意思，但係手勢係咁樣嘅咩？都唔係嘅。我哋喺呢個食呢個土耳其下午茶之前，不如你講解下土耳其嘅文化。土耳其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國家嚟嘅，因為佢唔屬於歐洲啦，亦都唔屬於亞洲，佢係歐亞咧橫跨兩岸嘅一個國家嚟嘅喎。咁佢三面環海啦，所以佢有黑海、地中海啦同埋愛琴海啦，所有呢啲咁豐富嘅資源咧，透過雨水咧就可以咧帶到去一個超過2000公尺嘅一個海拔上面咧，就可以種植到咁多咁豐富嘅天然資源啦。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嗱台面上呢度咁多嘅下午茶咧？其實土耳其咧好中意飲茶㗎喎，咁你哋都可以每人揀隻口味啊。我揀蘋果茶啦，因為我知土耳其蘋果好出名㗎。咁佢呢個沖製嘅方法好特別嘅，就係將成條攞咗出嚟啦，放落熱水攪拌，咁就可以沖到一杯茶啦。你見到其實佢慢慢會滲透啲茶出嚟啦。咁呢個入邊咧，亦都係無糖啦，同埋有機嘅，好啱女士。我好似有嗰啲養顏茶、蘋果養顏茶嗰啲味道咧。我覺得嗰種味道係酸酸甜甜嗰種蘋果香咧，好啱嗰啲開胃茶。我覺得係。我覺得咧呢個味咧冇玫瑰嗰個咁攻鼻啊，即係冇咁濃嘅喎。等我都教你一個土耳其文乾杯嘅土耳其文咧，就係 Shalafair。下次咧見到佢哋咧可以一齊 Shalafair。咁除咗呢一個茶之外啦，土耳其係咪仲有其他嘅特色飲品？好似頭先你講咖啡係咪啊？係啊，所以而家咧就諗住咧去炮製一個土耳其傳統沙煮咖啡。咁用沙煮嘅方式咧就可以慢煮啦，令到咖啡更加香濃嘅，大概200度以上啦，咁就令到啲沙，因為沙傳熱比較慢啊。咁會唔會煮咖啡嘅時間又耐咗咧？都會㗎，因為佢慢煮啦。咁我哋而家將咖啡粉咧就放落咖啡壺啦，咁然後咧就加熱水。哇！真係好熱喎！你陣間咧就會見到咧泡沫咧慢慢由咖啡嗰度慢慢泡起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代表咧佢已經完全係沸騰啦。你見到啦，而家咧冇咗泡啦。呢個就係第一次針啦。係啦，我哋做3次嘅，令到佢沸騰。而家咧就見到啲泡沫咧慢慢咧已經開始冒起咗啦。呢個就係第2次。佢呢一個用具爐具仲會唔會用嚟煮其他嘢㗎？佢哋淨係齋煮咖啡，係啦。咁就完成啦。其實好 relax 啊，成個步驟。其實飲落去咧，土耳其咖啡咧比較香濃啦，你會飲到有啲沉澱物喺入邊嘅。係啊，我就係飲到唔係好蒸餾嗰種感覺啊，直情咧係好似飲入邊有啲粒子咁樣喎，同埋佢個味道咧有啲似類似炭燒咖啡。咁土耳其嘅茶啦，同埋咖啡咧都係佢嘅特色嘅飲品嚟嘅。咁就配咗一啲土耳其嘅堅果、乾果啦，同埋甜點，好似土耳其軟糖咧，咁就一流啦。綠色、紅色呢一個啦，咁我哋前面咧有呢一個嘅土耳其軟糖開心果口味啦。咁我試咗呢個玫瑰軟糖先啦。軟糖哇，好靚啊！佢入邊咧除咗有玫瑰花瓣包圍住啦，入邊仲有杏仁喺入邊嘅。係啊。
正啊！其實咧未食已經聞到好香嘅花香味啦。係，我一食落去已經係啲玫瑰花嗰啲味已經散晒出嚟，好好食啊！中間仲有啲nuts啊嘛，係啊，所以個口感咧煙煙韌韌又有啲堅果咧，就好特別。等我哋再試埋其他先。Anita 呢個係呢個咧就係杏脯啦，杏脯啦、無花果咧都係土耳其咧一聽就會知道咧係土耳其原產地啦嘅一啲乾果啦。佢夾住咗個 nuts 係啦，嘅，入邊咧係有個合桃喺入邊啦。咁佢哋咧就將乾果包住堅果咧，食落去個口感咧，除咗煙煙韌韌咧，又有乾果咧，就會係兩重嘅口感啦。咁呢啲咧，呢啲係咪都係無花果嚟㗎？係啦，呢個就係無花果乾啦。咁無花果咧，我哋呢一隻咧就係有機啦。你食落去咧，其實係會煙煙韌韌咧，好飽滿嘅果子啦，同埋好濕潤嘅果肉啦喺入面嘅。入邊咧有好多無花果籽啊，真係好有口感。同埋如果有一包喺我隔離，我一定會係咁喺度食，跟住好快勁飽。係呢個我個反而個感覺冇咁肥膩，佢有啲 nuts 咧，俾你脆啲咬落去。杏脯仲可以減肥添啊！係喎，咁仲有啲咩係好值得試㗎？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土耳其嘅堅果乾果拼盤啦，上邊咧除咗有啱啱講嘅杏脯啦、無花果之外啦，亦都有啲榛子啦、椰棗啦、白桑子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應該你人生裡面都未見過嘅，就係一個圓果合桃啦。平時我哋食合桃咧就係合桃果肉啦，咁呢個咧就係連皮啦、連殼啦、連合桃果肉秘製軟化咗嘅一個圓果合桃嚟嘅。咁因為咧我哋用咗一啲秘製嘅香料啦，釀製咗佢啦，咁就令到咧平時咧合桃最有營養價值係個皮啊，綠色嘅，但係佢食落去咧就會好苦澀啦，好難入口啦，所以我哋用咗一啲甜身啲嘅香料啦，或者係蜜糖啦，令到佢食落口都會好容易吸出到嗰個皮嘅營養成分咯。我想食落，點解你覺得好似一個合桃咯，即係顛覆咗我對於合桃嘅諗法，係好似一個啲蛋糕 feel，我唔知食落你覺唔覺得？反而咧，我覺得咧，佢入邊係好有果味啊，好似一種紐西蘭嘅果實啊，叫做 Feijoa 啊，一樣咧入邊聞落去咧，好似香水咁香，好甜啊！前面呢一個咧就係堅果乾果椰棗糕啦，咁佢入邊咧都係椰棗糕，出邊咧就配上咗唔同嘅乾果啦，有開心果啦、榛子啦、合桃啦，一樣咧入邊都係充滿晒唔同嘅 nuts 喺入邊。係啊，我呢個係有啲椰香味嘅，包住咗成個椰棗糕。Anita，我聽講咧，土耳其人係好重視早餐，佢哋嘅早餐係可以好豐富嘅，係點樣噶？冇錯啊！土耳其人咧食早餐咧係佢哋視之為咧一日裡面最重要嘅一日嚟嘅。咁咧佢哋一會成台咧都會係擺滿晒好豐富嘅土耳其嘅早餐啦，譬如話有番茄啦、青瓜啦、芝士啦、橄欖啦，應有盡有嘅，五花八門嘅。你諗到嘅一啲新鮮嘅蔬果咧，佢哋都會有啦。咁佢哋配上麵包啦、土耳其茶同埋咖啡啦，就會佢哋有個俗語啊，叫做 little in the middle， 成台都係擺滿晒一碟一碟嘅，咁就會望落去好豐富啦。最開心咧係可以同朋友同埋屋企人一齊分享。係咪真係食得晒咁多？係啊，同埋都好健康咯，聽到所有嘅菜都係。好新鮮蔬果。係啊，呢樣嘢係佢哋最重要重視嘅元素。Anita 試完咗咁有特色嘅土耳其下午茶之後咧，我同阿嘉文咧都好想試下做土耳其嘅手工藝啊！好啊，咁不如我哋一齊做土耳其馬賽克燈啦。好啊，嗱咁整之前，不如帶我哋參觀一下，等我哋啲概念先啦，好嗎？當然可以啦。Anita，其實咧土耳其燈有啲咩特色之處咧？咁其實咧土耳其燈咧一定係五光十色、色彩繽紛啦，仲有獨特嘅圖案嘅。以前咧就會喺紳士嘅屋企見到啦，甚至係寺廟啦、教堂啦，而家咧去到家家戶戶都有啦。嚟緊我屋企都將會有一隻，我覺得呢一個好有特色啊！可唔可以做一個一模一樣呢個？可以啊，甚至可以用你嘅創意咧去做獨一無二嘅燈。我想咧整自己個名喺個燈上面啦。好啊，我哋一齊去做啊！好啊。好，我哋而家開始啦喎，咁第一步要點樣做咧？我哋見到前面咧，全部都係色彩顏色繽紛嘅馬賽克細珠片啦。咁我哋有菱形啦、正方形啦，同埋三角形嘅。咁先揀咗你哋想要嘅顏色啦。咁我哋設計圖上面咧都有6種大嘅花型啦。咁我哋就會喺目標咧呢個玻璃嘅罩上面咧就會黐2個大嘅花啦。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一啲土耳其燈嘅基本圖案嚟嘅。咁當然可以自行創作啦。咁我哋前後都
都有一啲設計圖可以俾你拼上去嘅。咁如果我想自己再砌啲喺呢度冇嘅圖案咯，咪都可以都可以㗎。係咁我就自己自行係啦，發揮啦。咁就可以隨便享用呢度所有嘅顏色。你諗住寫咩字上去？我諗住寫我自己個詩咯，即係寫個詩喺上面。但係你見我做咗嗰個例如我想做呢個啦，呢個太陽花，咁應該做咗太陽花先定做咗個詩字先咧？咁我哋通常由內到外開始做嘅。咁如果個絲喺中間嘅話咧，就黐咗絲先。OK，好。咁用膠水咧，我哋咧就會先喺正中心啦。譬如話你想黐咁大呢個面積喎，咁我哋就黐一粒豆嘅膠水落去啦。咁然後咧就打圈將膠水咧平均咁樣散播喺玻璃上面啦。然後咧就大概花形咁大咧，咁我哋陣間咧就可以咧逐粒逐粒由內到外黐上去啦。咁就用手啦，將第一層內邊嘅馬賽克咧就放上去拼成一個細花啦。咁如果我真係唔小心黐錯咗，我想換啊，點算啊？可唔可以出咁可以錯㗎？攞翻出嚟嘅。咁所以拼砌呢個步驟係好重要咯。咁就可以唔使放咗上去先轉。咁如果中間有啲空隙，咁應該會點樣？咁我哋可以盡量將佢拍埋佢，調整翻一個正確位置，因為膠水而家未乾嘅。要靚咧就一定要係冇任何嘅罅隙，咁就係為之最靚啦。整呢個土耳其燈咧，有冇啲咩技巧同埋啲咩注意嘅地方㗎？任何一個玻璃面積咧，都一定要黐上馬賽克珠片，咁就會最靚啦。咁就可以將入邊嘅顏色咧，透過燈咧散出嚟，就會多顏色啲啦。其實咧，佢土耳其燈上面嘅圖案有冇啲咩特別嘅含義喺入邊㗎？其實咧，基本咧有幾種主要嘅形狀啦，譬如話花形啦、波浪形啦，甚至係色彩繽紛嘅一個圓圈啦。其實你見到咧，好似我哋有一盞嘅馬賽克燈咧，其實咧佢有3種唔同顏色組成啦。你見到藍色圓形嗰個咧，好似隻眼咁樣嘅。其實咧，土耳其藍眼睛咧就係一個寓意啦。 Good luck 係啦，就係可以幫你保護啊、護身符啊，甚至咧佢哋會將藍眼睛佩戴喺身上面作為一啲飾物。今日咧好開心咧，可以嚟整呢一個土耳其燈啦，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整手工藝啦，同埋我想整好耐噶啦。我覺得呢個係除咗係同屋企人啦，或者係同朋友嘅好好嘅親子時間之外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meditation 嘅時間，俾自己咧喺工作之餘咧，亦都可以係relax 啦，同埋俾自己可以療愈嘅時間嚟嘅。我覺得整呢一個土耳其燈咧係一啲都唔難啊，因為咧原來係有好多既定咗嘅 pattern 咧係可以照樣抄落嚟嘅。咁另外咧我就自己再揾咗好多唔同嘅配色啦，因為我都好中意 colourful 嘅，同埋我覺得做呢一個土耳其燈咧係好 chill 嘅感覺，係好 relax 啦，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同朋友一齊做嘅活動。Anita， 其實咧新手嚟講整一個土耳其燈要幾多時間㗎？大概3個鐘頭左右啦。哇，真係慢工出細貨喎！不過唔緊要，我哋有嘅係耐性，我哋繼續努力啊！今日咧多謝晒 Anita 請咗我哋食個咁好味有特色嘅土耳其下午茶啦，同埋成教我哋整呢個土耳其燈啊 Thank you 啊，辛苦你啦！咁你留我哋喺度繼續慢慢做埋佢啦，加油啊！好玩啊！哇！阿 Jan，你擠眉弄眼咁，你做咩咁放電啊？係啊，天佑你諗多咗啦。只不過咧，我啱啱收完眉，諗住問下你呢一位化妝師意見啫嘛。睇下又好似收得幾好咁喎。不過咧，你要專業嘅意見啊嘛，請教下我哋今日請嚟嘅星級化妝師啦。阿 Wing 啊嘛，都係問佢好啲啊。Hello， 化妝師阿 Wing 你好啊！嗱，身邊咧有我哋嘅藝員同事曹欣玲 Natalie 啊，你好啊！阿 Wing 啊，我都好關心咧條眉點樣可以靚啲嘅，因為咧而家疫情下咧成日都戴口罩噶嘛，我都好想個眼妝特別sharp 啲嘅。係啊，眉嘅特點咧就係最緊要咧就自然啦，係咪？同埋咧有一個層次感嘅。阿 Wing 啊，你今日示範之前咧，我要問一問我哋嘅藝員同事曹欣玲啦。欣玲啊，你覺得咧化妝咧你最大嘅要求係啲咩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隻眼咯，因為啲人一望到你就係隻眼，所以我都想知道條眉可以點樣化得靚啲咯。阿 Wing 咧已經幫 Natalie 化咗個好薄嘅底妝，不如我哋而家開始啦。好啊，嗱咁我哋咧而家幫佢畫眉喎，咁啊我今日咧選用咗，因為佢咧好有眉毛啊，咁咧我哋咧就選用咗一支眉筆咧，就係我嚟畫一條線嘅。咁如果咧你哋畫嘅時候咧，我高少個頭，發現咧自己嘅眉毛底線咧係有少缺口嘅，咁咧可以用呢啲筆咧去填充佢啦。
就跟翻啲眉毛咧，咁樣填翻啲顏色落去，等佢咧嗰個線咧直少少嘅呢條底線。而家用呢支筆咧，佢就可以令佢咧更加自然啦，即係唔會畫到好實咁樣咯。因為實咧都係講過啦，我越實嘅嘢咧就顯老。但係其實實嘅話咧，係講緊個顏色實啊，定係有時係都關我哋嘅手勢個力度問題？關你嘅用嘅產品啦，同埋個力度都關嘅。咁樣畫完一條眉毛之後咧，記得咧注意翻咧自己擰歪少少咧，睇翻呢個轉彎位喎，都會俾翻少少位，俾翻少少顏色佢啦，等佢咧唔好 lift 咗落去嘅。但係頭先用呢一個咁幼嘅眼線筆咧，佢話咧其實嗰個技巧嘅要求都幾高。如果個眉毛咧係比較稀疏嘅咧，可唔可以用眉粉咧？可以用眉粉㗎，不過咧都要注意翻咧，我哋而家呢條底線咧都要畫翻佢實淨少少，咁呢個線條先出㗎。咁同埋咧眉頭咧，記得呢個位咧就越鬆越好嘅，咁咧就漸變出嚟咁啊最好㗎啦。佢原本已經有少少個眉頭，好似嗰啲野生眉咁樣。係啊，好濃密啊，真係。好，我哋下一個係做邊個部位？我哋跟住咧，不如咧瘦下面同埋整高啲個鼻咯，好唔好啊？咁咧，好多人咧都諗緊咧搽陰影咧係搽邊個位啦。咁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咧，就將自己嘅手咧就擺喺度。咁咧就發現咧有個影喺側邊㗎啦。咁咧就係搽嗰個位㗎啦，啲陰影。係咪即係胭脂個位置咧？錯啦，就係喺呢個。而家做緊陰影。呢個顎骨呢個位，下巴呢個係啦，係呢個 jawline 呢個位，同埋咧呢度呢個位嘅啫。即係胭脂高少少嘅位置咯，應該可以理解成。係啦，嗱，譬如咁啦，自己顎高少少頭啦，咁咧本身天然嘅陰影我哋自己有嘅，咁我可以咧比較持久少少，我哋用一啲膏狀嘅陰影膏，可以掃喺呢條，見到掃咗一條 jawline 度，跟住用翻個 pot 咧向上同埋向下咧掃開佢嘅喎。用膏狀嘅好處係咩咧，阿永？咁佢咧持久性好高啦，可以 hold 一日啦，同埋佢貼啲，唔會話好快甩咗啦。但係有時咧，我哋自己化啦，咁啊好用呢啲膏狀咧去上嘅話咧，啲色咧好似會絕實咗咁樣嘅。其實可以點樣補救咧，阿永？咁所以咧，我哋就用一個 pot，咁咧就點一啲膏狀嘅陰影膏。跟住咧就慢慢掃上去，佢就會比較 soft 啲咯。而家點解會將個陰影位擺喺呢個位嘅？係啊，因為咧 jawline 呢度要瘦之外咧，其實前望嘅時候咧，如果想瘦面咧，都係咧想呢要 lift 落去。嗱，但係阿永市面上咧啲陰影有咁多顏色啦，我哋點樣揀咧？就好似欣寧而家佢比較白淨嘅女仔咧，其實揀色方面係咪都可以唔使揀太深嘅顏色就可以啦？係啊，我哋用陰影膏咧，我哋都偏向咧係灰啡嘅系列嘅，千祈唔好用啲帶紅嘅啡喎，咁樣咧會俾人覺得好似敏感咁樣嘅。帶紅嘅啡係咪即係適合啲比較係譬如成日去陽光沙灘啊，即係比較 tan look 啲嘅女仔用？你講得啱啊，即係深顏色皮膚嘅女仔咧就比較可以選用啡紅啲嘅陰影膏或者陰影粉嘅。我即刻望下天佑嘅膚色。咦？如果天佑呢一個膚色應該用咩顏色係嘅？越深越好係嘛？其實我哋咧亞洲人咧，我都比較偏向係中意用灰啡嘅系列嘅。咁我哋咧順便咧而家開始咧加翻高個鼻嘅喎。咁點樣加陰影咧？我哋首先咧加鼻頭呢度兩側攞個 pot。咦，原來都係用呢個 pot，好慢用喎！我以為咧仲要係用掃嚟上，因為呢啲 pot 咧，你好多咧都係一個平頭嚟嘅，咁你就好容易做到一個直線係壓落去啦。善用佢每個角度啊，真係可以。係啊，咁我哋咧只係做呢一個下邊嘅1/3嘅位嘅啫，跟住咧就我哋用手指，因為化妝我哋好多時咧中意用手指。係啊，我都會㗎。點啲膏狀物體啦，即係陰影膏啦，咁我哋咧捽一捽佢啦，咁啊有少少，咁啊開始咧由呢度咧開始咧向上帶一帶。哇！哦，原來個方向都好重要喎，好明顯喎效果。用手指咧捏一捏咁樣，咁佢咧就會更加貼皮膚，同埋好自然啊。有溫度嘅手。咁我哋做完之後咧，不如我哋教下咧大家點樣用光影位好嘛？咁咧我哋通常咧都會用一啲咧係咁樣黃色嘅光影膏嘅，就代替咗一啲白色嘅光影膏。因為咧始終我哋都係黃種人啦，咁如果白色咧就太過明顯咯。係啊，咁我哋試下用。係咪會有啲閃粉嘅成分喺入邊？通常都唔用閃嘅，都係用啞色，因為講求自然啊嘛。做咗好似冇做咁就最好啦，係咪啊？咁我哋咧再搽喺鼻嘅中間啦。不過原本 Natalie 嗰個鼻梁都比較高，哇！再打埋光影就好高啦個鼻。係。
咁如果咧啲女仔咧係呢啲叫做山根係咪嘅位咧比較低咧，都可以再揩一揩佢嘅喎。但係咪都係用手去上咧？係啦，我覺得用手咧比較平滑啲嘅，同埋咧佢會出色啲。係啦，咁我哋咧都唔好忘記咧，我哋眉骨呢度都可以落啲啦。當然咧下巴都好緊要啦，下巴呢個位我哋咧打光佢咧，等佢個輪廓深啲。其實咧有5個點嘅1、2、3、4、5呢5個點咧，我哋都可以光啲嘅。我想問下咧，如果呢個位有啲人嘅輪廓咧，即係眉心可能凹陷咗落去嘅，咁又要唔要打翻脹佢咧？其實都可以活學活用嘅，即係你想脹嘅地方咧，就將佢咧打呢個光影咯。咁咧有冇留意到有時咧啲女仔可能瘦得滯啊，或者咧呢啲位咧都比較削啊。咁咧我都會咧將佢呢度咧打翻光猛啲，等佢啲骨膠原咧重翻啲嘅。哇！跟住就好年青啦，睇落。係啊，咁我哋咧用完膏之後咧，其實我哋都要用翻個粉狀嘅陰影膏，唔係陰影粉去去定妝嘅喎。係。咁我都係選用一種灰啡色嘅。咁係咪都係落翻頭先你用膏狀嘅 shading 嗰啲位啊？冇錯啊，咁你用一啲大啲嘅斜角數啦，鬆少少嘅。其實個原理就好似我哋搽粉底之後又要用翻水粉定妝咁解啦。係啦，即係好似一個濕再加強一下，係啦，加強一下頭先嗰啲位。力度都係輕輕力就 O K 㗎啦。係輕輕力向住面即係中間嗰度掃。咁下巴呢個雙下巴位咧都可以掃2下嘅喎，等佢咧再凹陷啲咧，個輪廓深少少。而家淨係加咗呢個 shading 同埋光影咧，已經覺得好似一個好真實嘅一個素顏咁樣，但係其實係已經加咗嘢。係，同埋好薄實。係啊，仲有一個位咧，我又想話俾大家聽喎，就係呢個咧叫做咩位咧？呢個髮邊髮線啊，係啊，亦都可以再掃一掃嘅。等呢個成條線咧鵝蛋型啲嘅塊面，咁咧同呢度咧可以呼應翻啦，大家係貼住髮線咁樣掃啦，係咪啊？冇錯啊，尤其是 M 字額嘅人士啦，呢個位係好多皮膚露出嚟噶嘛，咁我呢個可以掃一掃佢嘅。係咪令到個額頭咧望落去好似相對冇咁高咧？係啊，可以收窄翻一啲額頭啦，同埋我望下先。你放心，你冇事。咁我哋做完面咧，我哋都係跟手咧，做翻個鼻喎。咁一樣啦，我都係會咧喺鼻頭呢度開始掃。咁咧記得咧落每一筆咧都要直線喎，望住塊鏡自己做。如果唔夠直，係咪就會出現個鼻歪咗？自製歪鼻。咁我哋數入邊咧，用剩翻啲餘粉咧，我哋就可以由眉頭呢度開始拉一拉，咁咧就更加自然啦。哇，好立體啊！即刻。好啊，阿 Wing，我哋完成咗呢個 shading 同埋光影啦，我哋仲有啲咩地方可以加咧？咁咧，我哋仲可以加呢個鼻梁，呢個高多士好少。咁我究竟加咗啲咩色咧？係啦，就係我哋咧就用咗呢啲嘅米黃色嘅光影粉。係啦，我都係選用米黃色嘅比較喜歡。都係帶顏色嘅。冇錯。係啦，咁我哋就一條直線咁樣落嚟啦，然後掃一掃額頭啊，得飽滿啲，同埋下巴。好完整啦！而家呢個 highlight 同埋 shading 都。阿 Wing，我哋係咪仲爭胭脂同埋個嘴唇咧？冇錯啊，胭脂咧，因為我咧就比較好中意用啲膏狀嘅嘢嘅，因為佢咧比較貼服同埋咧顯年青啊。咁所以咧胭脂膏咧我都會用喺一啲唔同嘅客人上邊嘅喎。咁我哋今日咧就幫阿欣玲試一試好冇？咦？咁胭脂膏係用手指上喎。冇錯啦。咁咧就喺個胭脂嗰度咧轉一轉先，咁先拎出嚟開一開，喺隻手度開一開佢，等佢咧唔好太過一笪笪嘅搽上面。咁你搽喺邊個位置咧？通常胭脂咧都係笑嘅時候咧，就你見到自己笑嘅時候有個位卜起噶嘛。咁咧尤其是咧顎骨如果好闊嘅人咧，我哋咧唔好再搽喺嗰個佢凸起嗰個位咯。我哋比較搽喺眼珠下邊嘅。咁你自己笑下嘅時候咧，就見到個卜起。咁個位置咧係咪向上咁樣延伸上去咧？係啦，我哋咧就有條線嘅，即係鼻嘅下邊就唔好擦啦。多數咧搽喺鼻嘅上邊。今年會流行啲咩顏色啊？Wing？都係啲橙粉紅嘅通嘅。都係啲鮮少少嘅橙紅通。係啊，比較咧青春啲嘅白鴿啲咯，同埋。係啊，咁我哋搽嘅時候咧，可以咧打圈嘅形式啦。咁啊，搽完胭脂啦，係咪到嘴咧可以？搽完胭脂咧，仲有一個，我都好多嘢搞嘅，我都會咧幫個胭脂定一定妝。咁咧，我哋揀一啲咧好鬆嘅掃，係啦，係例如係呢啲咁樣好鬆嘅掃。咁我咧就都係用翻同一個系列嘅，都係同一個原理喎，都係濕嘅之後又要再用翻乾去定一定。係啊，你想 hold 全日就係咁樣。咁係而家尤其是夏天咧，真係好容易出汗咧，就會容易啲甩妝啊。係啊，咁咧我哋搽嘅時候咧都係用打圈嘅形式啦，然後自己咧望住塊鏡笑住喎，係啦，笑住咁就見到卜起個位啦。
咁咧我覺得有少少賴下個眼肚個位咧都冇所謂嘅，因為咧個氣息咧就會出嚟嘅。咁有啲女仔咧好中意搽埋個鼻頭啦，等嗰個氣息咧再加分。好，最後我哋要做埋個唇妝啊。係啊，咁咧唇雖然咧阿欣寧咧嘴得好靚喎，就冇咩需要修飾嘅地方嘅，但係咧我都想講少少咧，如果咧你係想修飾個唇形嘅話咧，我哋咧可以咧落啲遮瑕膏咧去修飾唇形。係啊，因為有陣時啲女仔咧個嘴唇咧，即係無論係上下或者係左右咧，都未必係咁 balance 嘅。係啦，咁譬如我就算咧個唇形好靚啦，但係個嘴角咧有時都會有少少暗沉噶嘛，係咪？咁我哋咧可以咧加少遮瑕膏咧去令佢提亮翻嘅。除咗遮個嘴角之外咧，下唇嗰啲邊邊要唔要再遮下嘅咧？下唇邊邊嗰度咧就睇下你嗰個暗沉嘅位多唔多啦。我見多數人咧都係呢啲嘴角同埋呢啲唇邊咧都係會有啲啡啡地暗沉。我哋咧用遮瑕膏去令佢提亮翻嘅。其實除咗用遮瑕膏之外咧，我哋可唔可以用譬如唇筆咧去做個修飾嘅作用？你好叻喎，可以喎。我哋咧唇線嚟講咧，因為咧點解要加唇線咧？有啲人咧唇形咧唔係好明顯啊，甚至乎咧可能係有啲唔對稱。咁我哋咧今日試下話俾大家睇啦。亞洲人咧比較呢個嘴邊呢個位咧係比較冇乜唇線嘅。咁我哋可以加翻少少顏色俾佢，主要咧都係用翻同你唇嘅顏色一樣嘅唇筆。咁可以咧加翻去，等佢咧飽滿啲喎。其實畫嘅時候要留意咧，係咪要搭住個唇邊去畫，就唔會有個過界嘅情況出嚟。係啦，譬如咧，我哋側邊呢度啦，就係我講呢一忽肉啦，就係你可以咧拱起佢少少，跟住咧就由個哚哚呢度開始畫上去。哦，係喎，千祈唔好漏咗畫最入邊嘅位置。咁就係啦，咁咧，因為你唔反起嘅話咧，佢永遠咧都係畫唔到嗰個皮嘅。下邊其實都要畫埋嘅。係啦，我哋自己咧就反開少少啲皮咧，就會畫到嗰啲位㗎啦。加咗個唇妝之後咧 ，Natalie 望落去咧，好甜美咁啊！成個人望落去，你自己覺得點樣 Natalie？ 我覺得好好啊，因為佢即刻成個輪廓出晒嚟，同埋個步驟都係比較簡單，所以我都想翻去試下。今日多謝晒阿 Wing 嘅示範啦，亦都多謝晒 Natalie 幫我哋做個 model 啊！好啦，轉頭翻嚟咧又睇餸食飯啦，千祈唔好行開啦。天氣熱冇胃口 ，Annie 師傅教大家整個開胃嘅鹹鮮檸檬明鱸魚。鹹鹹酸酸好嘢味，加埋用明鱸一邊慶住一邊食，令人食慾大增。記得唔好錯過轉頭翻嚟嘅流行都市。睇餸食飯。Annie 師傅，今日教咩靚餸啊？今日嘅靚餸就係甜甜酸酸開胃嘅，我做一個明鱸魚啊。係啊，咦，咁咪好似呢個泰式嘅烏頭魚咁樣咯。係，但我就叫佢做咧鹹鮮檸檬明鱸魚，就因為加咗個鹹檸檬啦。係啦，實在你話加鹹就得，加鮮就得，不過兩個夾埋又幾好味嘅喎。嗱，今日咧我就買咗呢個桂魚，或者係叫桂花魚嘅。咁呢個咧就去街市咧，佢有游水嘅。新鮮嘅。同我哋咧有時泰式嗰啲烏頭有咩分別咧？今次用呢一隻。烏頭都得，味道唔同啫。嗱，咁你記得咧就係叫人哋同你劏晒佢啦，整好晒佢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將佢洗。嗱，我就中意咧洗到好乾淨，甚至咧我連呢啲位咧都唔放過，抹乾淨佢之後，完全冇晒任何嘅血跡喺度得嘅。咁一陣間係啦，冇腥味啦。咁啊，佢自己嘅鮮味啦。咁一陣間我就會將佢蒸。但係蒸之前咧，我哋做多少少嘢喎。記得我話鹹同埋鮮嘅檸檬嘛，咁我就揀咗兩樣東西嘅。呢個咧就叫鹹檸檬。一般咧，你去邊度買到咧？去嗰啲雜貨鋪啦。咁佢就會有喺度噶啦，一粒就夠啦。夠啦，今日呢粒啊，我覺得我用半粒或者大半粒都夠啦，因為佢買嗰陣時候一粒過咧有大有細嘅。咁如果你話我買翻嚟之後嘅哇好似好大，用半得唔得？其餘嗰啲咧你就擺好佢擺雪櫃都得噶。嗱，今日咧我哋可以用半個都 OK 嘅。嗱，攞咗佢之後嘅咧，我哋會點樣做咧？咁我會將佢哋壓一壓佢，你覺得佢個味道好特別啊？你哋喺大利問到又酸。剩餘嗰啲可以擺幾耐嘅咧？其實如果你擺雪櫃嘅咧，你可以擺幾個月都冇問題嘅。咁耐？如果佢真真正正喺個情嗰度咧，你冇去搞過佢啦，你擺1-2年都得㗎。係啊。但係今日我哋攞咗起出嚟啦，你又揸過佢啦，咁你擺雪櫃就會好啲。嗱，呢個咧我哋輕輕將佢壓一壓佢咧，等佢個味道快啲出。跟住之後咧，我就俾呢個啦，呢個又好鮮味。咁咧就兩個夾埋之後咧，你就有不同嘅味道之中咧，你用發覺咧佢就係冇咁俗個味道冇咁點樣講咁沉啊！
色水又靚，係啦，色水又靚嚇，嗰個今日咧點解咧？夏日氣氛都好嘅，夏天咧食啲甜甜酸酸嘢啦，好味道啦，最開胃清熱。係啦。嗱咁除咗呢個嘅2個檸檬之後咧，我又仲有嘢加落去嘅喎，呢個我都用過㗎啦。咩嚟㗎？就係之前咧，我哋講嘅叫檸檬葉，咁佢咧就買翻嚟咧，有陣時候咧有大有細唔頂嘅，咁你自己飲，中意嘅咧可以落到3-4片。或者多2片都唔緊要，因為大細問題啫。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咁樣咧，佢個味道唔香自嘅。點樣先出味？搣咗佢，好似要攣下佢個嗬。攣都唔使，最緊要咧，你離開咗佢或者係搣破佢咧。哦。個味道就好香噶啦，我真係好中意㗎。個框要唔要㗎？唔要啦，個框就冇味嘅。個框有陣時會少少粒粒地西式風味。哇！真係好有 feel。係咪個框咧咬落去就會覺得好似鞋啲就唔要？唔係啊，可能有啲苦苦地甜。好苦。係啊，因為我哋都唔會咬佢。但係咧有啲人會咧攞個作咧咁樣磨佢噶嘛，係咪？都可以，嗰啲咧好多時候咧就係譬如啲泰國菜啊，或者係啲東南亞菜啊，佢真係要得佢個味好緊要，又係濃啲啦。係啦，佢要將啲嘢全部整埋晒。今日我哋咧就唔係，我哋咧就以個魚為標準，其他咧就我哋配落去嘅啫嚇咁。咁我哋攞咗呢樣啦，有咧，咁我哋仲有一樣嘢喎。豬肉點解會加啲豬肉落去嘅咧？咁啊，咁我就好多時候咧就話如果你哋都係後生，呢啲傳統蒸魚咧，我哋嘅中菜粵菜咧，有時會俾啲冬菇同埋一啲肥豬肉條落去嘅，有冇食過？咦，冇啦，全部都係我哋唔夠傳統，滲喺個面度咯。就喺面。咁點解咧？就將嗰樣魚嘅味道咧已經好鮮啦，但係帶少少肉去嗰陣時候咧，成個味道就更加鮮甜嘅。嗱，呢度咧就係有鹹檸檬啦、豬肉啦，肥肥地都唔緊要嘅。呢個檸檬嘅葉啦，同埋咧有幾片嘅呢個檸檬，咁我就可以去蒸魚啦。哇！點樣將佢整咧？咁蒸幾耐啊？先睇下條魚幾大嘅。嗱，好似今日呢條魚咧，實在劏埋咧我可唔可以估下？你估？以我嘅經驗，我覺得8分鐘。9分鐘。唔係喎，但係你係唔可以全熟噶嘛，你要等佢慢慢再喺個爐度再整熱。所以咧減2分鐘，6分鐘，6分鐘 OK。Yes，勁喎！嗱，點解我話6分鐘 OK 咧？咁都係睇下你會唔會有個明爐喺度嘅啫。點解咧？有啲人咧會有個爐咧，一路煮嗰陣時候咧，一路就喺度啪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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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咁咧你就唔好整到咁熟咯。因為你出嚟咧，佢仲喺度煮緊嘅時候咧，魚實在都好易熟。呢條魚咧，真正如果你唔係用個爐嚟整佢咧，都係大概7分鐘到嘅啫。但係啲6-7分鐘啲豬肉會唔會唔熟咧？唔會，一樣熟噶啦，已經。我哋蒸肉餅都係10零分鐘，仲要係好厚。咩啊？咁而家咁啊 OK 啦。好正啊！而家啲肉都好厚啊。係啊，好特別咧。好味喎！而家已經。咦呀，真係啦。咁你夏天食下呢啲啊，唔好淨係就咁普通平時蒸嘅魚啊咁樣。咁我覺得都幾好玩喎。嗱，所有嘅嘢咧，街市嗰度就買到㗎啦。雜貨鋪啊咁。咁呢啲咧，你可以擺埋喺個頂。哇！檸檬攞埋去蒸，係咪啊？咁最好咧就揾隻深少少嘅碟，因為我哋裝翻嗰啲汁。嗱，汁咧一陣間就係個靈魂嚟㗎啦。好，你幫我開咗個蓋。好，開蓋先。好。嗱，水滾計下，我放佢落去，水滾啦，幫我冚翻佢。好，咁都好似好靚咁嚇。咁你蒸佢幾耐咧？咁我哋都係中大猛火度咧6分鐘。咁啊，麻煩揾個人同我睇住佢。係，計時，好唔好啊？我咧就買咗一啲咧就叫做粉皮嘅東西，咁呢啲咧就係包裝都厚身嘅，所以你哋好易買嘅。呢個比較厚身啲，但我又唔介意喎。要自己切咯，呢啲係咪啊？係啦，自己切。咁切嗰陣時候咧，你自己就因住啦，中意厚啲啊、薄啲啊、大啲啊、細啲啊，你自己因。譬如我中意佢長身啲嘅，咁我咪咁樣切咯。都係條狀。條狀。咁呢個咧喺個包裝度攞出嚟嗰陣時候咧，就要沖水，跟住之後咧唔可以就咁用，唔好懶話。一陣間我做個明爐，我煮起嗰啲湯汁，我咪擺佢落去咪算咯，咁啊算啦。我唔制，我一定要將佢過一過水。因為過咗水之後咧，你要發覺咧，佢冇咁再滑啲嘅咧。會係啦，嗱，而家你見佢咧斷嘅，係乾嘅喎，係咪斷嘅？但係當你喺呢啲水度沖咗佢之後咧，佢就軟滑好多嘅。咁樣烚佢使唔使要過下冷河，定係都唔需要㗎啦？可以唔使㗎啦。如果你過冷河咧，都 OK 嘅。譬如你話我整咗之後，我未食字嘅。我要擺住佢一陣間嘅，咁你咪過咗冷河，等佢唔好搭埋晒咯嚇。但係如果唔係嘅，嗱，好似我嚟咁擺落去，你見唔見已經點啊？透明軟晒啦，好快啊！係啊，顏色都變咗喎。嗱，搞掂啦。
唔該晒，等我面撈咗佢出嚟先。嗱，記得係咪好快脆啊？超快，超快！嗱，呢個再耐啲就粉皮散㗎啦喎。再耐啲佢會好腍啊！嗱，呢個整完晒咧，停咗。嗱，我有隻魚碟嘅，直接講啊呢個魚碟。係啦，呢個魚碟你可以咧就將佢直接放擺底落去先，先。陣間擺個汁上去。係啦，一陣間咧擺個魚先，擺完個魚就擺個汁上去。咁個汁咧一陣間煮嗰陣時候，佢咪嗰個粉皮咪開始索曬再索個味啦。咁所以千祈就唔好拖水咁耐，拖咗佢去咗陣味，軟咗身啦。呢個一陣間我哋就可以愛嚟用噶啦。嗱，呢度咧我有啲咩喺度嘅咧？咁你見到好似好多綠色嘅東西啦。我咧係會有呢個糖芹，嗱記得啦喎，糖芹係有啲咁嘅葉嘅喎。咁咧你可以將佢咧就切咗佢。斜斜地一段段啦，跟住呢個就葱啦。你可以將個葱咧就切咗個呢個叫葱白，我哋愛嚟爆香佢唔好味啦。咁其餘嗰啲我哋點樣樣咧？咁我哋可以將佢咧係切幼絲斜切，一間揼面。咁我而家呢度咧又有一啲嘅芫茜葱，呢個就最好噶啦，包埋落嚟。仲有唔怕辣嘅朋友仔，你啲指天椒嗱，我咧就唔係中意辣，但我中意佢個香。佢少少嘅香味咧，係使到成碟嘢好精神嘅。咁啊試下咯，好嘛？好啦，有齊晒呢啲之後咧，我哋要睇下嗰條魚如何啦。招仔，時間到啦，6分鐘啦。嗱，佢熟咗咧，你見佢咧收縮彈起啦，係隻眼咧就卜咗出嚟啦，真係新鮮。係啦，啲精華又出晒嚟啦。我咧就好怕腥嘅，咁所以咧，如果我抹得條魚乾淨咧，佢出嚟咧就係魚水；如果你抹得條魚唔乾淨咧，佢就帶埋嗰啲血水，咁咧個效果就唔好啦。好啦，攞佢出嚟先。哇，好清喎！你切嗰啲。係啊，仲有好香嘅味道啊！好啦，掂啦。咁呢個咧，我哋陣間咧就可以將佢咧係過檔到去嗰條魚嗰個碟度。係啦，過檔真係好熱，過檔去過嚟先。呢個碟真係好正咯。好啦，嗱，而家咁樣我有咩做咧？呢個咧就係嗰個精華。咁我哋咧就開始做少少點樣煮佢好咧？爆香佢， 1湯羹嘅油，多啲添。我咗少少好。好，夠啦。咁燒咗佢之後咧，見唔見我正話話有啲糖芹啊？係啊糖芹係非常之好味，擺落一味喺度。咁我哋加啲嘅葱白啦，同埋少少嘅芫茜。爆咗兩樣都得。全部爆晒。係少少得彈你都唔整啊！有啲。唔緊要，我褪開5尺。但 Andy 師傅呢度個份量得咁少，咁點算啊？夠唔夠㗎？加啲水添。哦。加啲水，一陣間我哋個調味咧就用咩？用啲魚露。俾啲糖調翻味佢啦，係嘛？好，呢個都加埋佢落去。好，唔該你。嗱，爆香佢。嗱，你唔好睇小輕輕咁樣爆啊！就每樣嘢加落去之後，佢個味道咧，自然就會嗰個汁料咧就會攞晒佢啲香味噶啦。嗱，我哋爆咗喺度。嗱，掂啦喎，好，將呢個魚湯。如果真係自己整條魚整，冇加啲薑得唔得啊？冇，啲油頭整加好啦啲薑都好啦，佢只係有個薑味，但係個腥味咧，你就只係人自己揞住隻眼食嘅啫。係啦，嗱，而家我哋將佢煮咗佢之後咧，我哋要加啲嘢落去咯喎。譬如我正係話咧，少少嘅糖啦，調味，調下個味啦。跟住之後咧，我今次咧就用翻魚露嘅，由2茶匙啦，3茶匙啦，你自己因為隻魚露嗰個鹹味都唔同嘅嚇。咁我哋咧可以咧將佢咧加落去，最緊要糖同佢係靚啲一定要喺魚露加糖，正。煮滾佢就得㗎。即係唔使等佢慢慢又收翻。唔使，尤其是用個明爐添係，一喺個明爐嗰度咧，一路煮咧，嗰啲汁就一路收。係喎，係。會揮發咗啊！係啦，嗱好啦，而家呢個咧搞掂晒啦喎，我哋可以咧擺埋佢落嚟噶啦喎。嗱條魚啦，哇你中意淋佢上去幾靚又得，哇成條魚收翻晒正啊啊！正話咧蒸完咧攞晒佢啲汁，佢唔開心咧，扁嘴咁啊，俾返佢啦係啊，而家我扁翻佢，仲俾多個嘢佢添。你呢個汁一定好有層次啊！一定。而家咁樣撈落嚟嗰陣時候咧，佢又再將嗰個肉味啦、嗰個鹹檸檬嗰啲咧，全部咧都攞翻晒。嗱，底下就有粉皮咯喎，面頭就有鹹鮮嘅檸檬咯喎，仲有咧，中意少少辣嘅朋友咧，即刻。咁咧睇少有興趣嘅咧，俾少少嘅芫茜葱。好啦，呢個就係鹹鮮檸檬明爐魚啦。
Annie 師傅啊，入行咁多年啦，有冇去過一啲廚房係好熱，令到你做到成身大汗嘅咧？梗係有啦，怕熱就唔好入廚房煮嘢啦，做咗啲汗就預咗噶啦。Annie 師傅真係敬業效業啊！氣温高自然就會出得汗多，出得汗多有可能患上呢個多汗症喎。聽日就有醫生同大家講解呢個問題。除咗關心健康咧，好多人會關心感情方面嘅問題。聽日咧就有蘇文峰師傅同大家講下感情線，睇下有咩玄機啦。另外咧仲會講下咧喺疫情之下咧，我哋點樣可以關愛咧獨居嘅確診長者啦，甚至係長期病患者嘅喎。想知多啲咧，記得留意聽日嘅流行公視，拜拜。